本台大卖。龙狮采新。5、4、3、2、1，揭牌！灯光落下，精准照射，让我们一个人掌聲和歡呼聲，共同守住我們的生活。哇！即係睇咗頭先嘅一開幕儀式咧，真係振奮人心啊！好，睇翻我哋一個樓盤一個配套先啦。嗱，10分鐘左右嘅車程到我哋嘅一個 Coco City 同埋我哋富日城嘅 top up 太陽城咁點啊？然之後咧，我哋周邊咧仲有我哋一個德能湖公園啦，紫馬嶺公園、馬陀山公園，全部都喺晒我哋嘅屋苑附近嘅喎。好啦，90分鐘車程到達我哋嘅深圳灣口岸，60分鐘直達我哋嘅深圳噶啦。除咗我哋嘅中港直通車之外啦，我哋依家咧，我哋樓盤前面就係我哋嘅中山主幹線啦，搭我哋嘅 BRT 5分鐘直達我哋所有商圈。好啦，仲有咧，我哋咧90分鐘坐船直達我哋嘅香港噶咯喎。如果你話唔想坐船啦，坐車嘅話咧，好，我哋有一個陸路嘅直達我哋嘅福田口岸同埋我哋一個城軌交通站，可以去到全國任何地方都可以噶。我哋嘅地鐵18號線係而家建設當中噶。好啦，我哋嘅廣州同埋我哋嘅深圳係直接接駁到我哋嘅中山噶啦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呢個屋苑首期3萬，好2000蚊月供即可攞低啊！依家買屋仲可以送埋我哋32件到全屋家私家電添。有冇心喐呢？有心喐嘅話，即刻聯繫我啦！有興趣嘅聯繫我telephone啦。